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Free Man，我係阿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ree Man，我係 Leo。今日呢，我哋好榮幸就借到我哋老友架 MR2 890太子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就試揸試坐。今日我主角細細粒。喂，講起 MR2 咧，真係，喂我個年代啊，我睇古惑仔睇得多啦，我真係未試過坐下呢架車，我想感受下喎。試下做細細粒。我係陳浩南。OK，咁係咪要做個手術先啊？是但你啦，交俾你啊。行啦，試啊！好，上車。上車。着車先。我哋今日攞咗人哋個玩具嚟玩喎。係咯，呢部車邊個㗎890太子㗎啦。唉，正啊！我哋試揸下先啦。試轉先啦。好。應該都幾爽嘅。好，起行 ，Go Go Go！喂，呢部咧係 MR2 嚟嘅，咁咧佢就係 W 唔係 SW20嚟嘅，咁佢 SW20咧就咧其實有分兩款嘅，咁一款係 NA 啦，同埋呢個 Turbo 版本嘅，咁咧阿太子呢部咧。佢就係一部 Turbo 版本嚟嘅，咁咧佢 engine 叫咩啊？點叫好咧 ？engine 型號佢咧就係呢個3S GTE 嚟嘅，即係 Turbo 咯喎。Turbo 啊 ，Turbo 車。不過真係完全估唔到佢咧，30歲都可以咁好反應。啊，係啊，唔係咁講翻，點解話30歲咧？因為呢部嘢都90幾年㗎啦。91年出產到而家。都耐啊，91年出產。其實依家香港仲有呢啲車咧，即係仲有換味性，真係唔多啊！即係換味性呢啲嘢，多數都係啲舊車先俾得翻我哋當年嗰種感覺啦。咁眨下眼我都40幾咯。唉，咁冇計啦。咁當年就當年㗎啦。不過呢啲車即係其實到依家都可以咁爽快啊，動力都好強啊。咁呢啲都係車主嘅功勞嚟嘅。係嘅，太子都抌咗唔少心機㗎。即係你哋睇翻我哋開頭啦，開頭都有翻啲鏡頭啊，影翻咗呢架車。咁佢有啲咩喺度嘅？哎呦，喂，你媽冇咁危險嘅，哎，真係爽嘅。即係老人家嚟講，佢都係 keep 到呢個水準都 OK。30年啦，好難 keep 㗎啦，依家啲車。不過豐田車就好啲咯。因為豐田車即係我自己我依個年紀啦，我聽老一輩都係2個字嘅襟渣。係啊。係啊，耐用性夠高。句嗰啲叫襟屌爛做冇炸型嗰啲咯。我哋問下啲，唉，唔好咁粗鄙，唔好咁粗鄙，問下啲。咁呢啲即係佢真係愛惜，即係我諗佢本身都唔係當跑車咁揸。啊，係嘅。都係收藏類。唔係因為始終望外觀啦，所有嘢都 keep 得好靚啦。跟住我哋依家其實揸落去咧，即係我都 feel 到其實
啲聲啊，所有嘢都好精神嘅呢部嘢。佢太子真係抌咗好多心機落呢架車度。佢啲低樓嗰啲都 OK。好似都幾乎近原裝㗎啦，呢架嘢都冇乜點樣特別去有所改動。真係30歲都真係幾奇離。即係你相對翻，我以前有揸過 EK 啊，EG 啊，啲康打嗰啲思域啊，即係可能都未去唔到呢個水準。如果你話原裝車嚟講，佢真係未必去到呢個水準。咁啊係嘅，因為香港地我個人觀點啦啊，唔代表本台立場啊。即係香港地玩康打，即係你玩舊嗰啲啊咩啊 EK 啊 EG 嗰啲，喂難聽啲講，咁多年都俾人砌到壞晒啦，咪係咯，已經都去唔翻當年嗰啲咁嘅質素啊，好難 keep 到啊，因為仲有香港玩康打咧，真係都比較困難嘅，因為始終喺都係嗰樣啦，即係可能係即係嗰個政府個立場可能會係曾經啦，或者係曾經叫做比較落場嘅車，多數都係 H 車，或者係即係出事以前，或者係可能係嗰個標記可能係一個唔好嘅標記，咁啊令到嗰個時勢，或者係嗰個品牌會變咗一個唔係咁好嘅品牌啦。咁啊導致到會有好多可能係叫做唔公平嘅對待啦。係啦，當年都好多新聞啊，都係講啲邊度啊 H 車，好多 H 車度非法賽車啊咁樣成啊。咁呢個即係我哋所見嘅好多都係叫做大山常客。咁的確係嘅，的確係嘅。當年真係的確係好多嘅，但係依家呢個年代咧就少咗好多啦，真係。不過即係好似今時今日都應該都冇乜分咩牌子打咩牌子啊。咁其實都係嗰句啦。如果 Touchwood 阿 Sir 要問候你或者截停你嘅個結果，咩車都一樣㗎啦。咁係嘅，香港對於改裝嚟講就冇咁友好咯。或者即係衰啲講句，我哋嗰個法例係叫做比人哋嘅國家會係落後咗咯。我哋有即係呢個社區有啲嘢與時並進嘅。咁係嘅。不過可能係啲法例上嘅嘢就做唔到與時並進啫。咁呢個的確啦。咁其實我中意玩車嘅都係好多人都中意日本啊、馬來西亞、泰國嗰啲咁嘅地方嘅，因為佢哋好寬限啊，好多嘢都見到可能泰仔啊，泰國人即係日本人啊嗰啲又係兩個世界咯，叫做。係啊，我咁有陣時咧，大家喺 YouTube 睇下啲片咧，喂啲人啲馬拉嗰啲啊，飛嗰啲雲頂啊嗰啲，哇好爽噶！喂，泊喺度，唉，我哋落車再望一望架車先啦。熄時熄燈，好落車。喂，真係估唔到咧，
架車都30歲，都可以仲咁硬淨喎架車。仲有啲味道咯，好有味道。唉，終於體驗到當年細細粒係咩感覺㗎啦我。但係我呢個長浩南好似肥咗啲喎。唔好講呢啲啦，唉。喂，我哋臨尾再俾架車一個 shortcut 再望一望啊！喂，今日大家睇完個 shortcut 啦，架車企企地地夠靚正啊！喂，咁最後大家記得呢個訂閱翻我哋嘅 YouTube 啦，記得 Facebook 啦，同埋 IG 啦。記得撳鐘仔同埋 share，拜拜。